佐敦恒 X 酒店好猛烈啊！Yo，歡迎翻到嚟我哋88，又過咗一個禮拜咯，大家有冇掛住我哋呢？冇。你俾我開埋個頭先得唔得啊？又翻到嚟我哋清句靚談，又有我哋今日嘅好拍檔同好朋友已經衝咗出嚟啦。佢係沙包，我係姚小姐。佢又而家已經又係變翻做姚小姐啦。好啦，我係夏天。今日咧，我哋揾咗沙包過嚟講呢個題啦。既然揾得沙包上嚟咧，我哋今日要講嘅嘢咧，都係有關於呢個結嗰啲啦。係啊 Great 啊 ，Great 咁啊，係嘛？上次我哋有講過啦，沙包咧係啲特異功能星救人嗰啲，佢會 feel 到，同埋佢係嗰個叫做揾到個磁場啊。搞到 FM、AM 同埋可以能夠好似元氣玉咁樣吸嗰啲嘢翻嚟而據為己有噶嘛？唔係據為己有，係將佢哋能量化跟住放大啫。能量化放大 ，OK， 即係元氣彈啦，我知道。係啊，但係今次我哋試下，因為上次咧你講到有少少嘅啫嘛，我哋不如講翻我哋以前你曾經會發生過幾個小故事好嘛？我而家要講一件好重大嘅事，大家要聽住我以下呢一句說話。就係佐敦恒 X 酒店好猛烈啊！係點樣好猛烈啊？咁呢，我工作關係呢，我係不停遊走唔同嘅酒店嘅。咁我要喺個酒店嗰度呢，服務客人。但係大家唔好諗深邪嘅嘢啊，因為呢喜慶嘅事呢，通常都會揾到我噶。咁啊，大家諗下我究竟會做啲咩工作啦？喜慶嘅時候啊？喜慶嘅時候係啦，你係彈琴嘅？哎呀，唔話你知啊，講咗出嚟就唔掂噶啦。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我成日都係凌晨去搭車去開工嘅，即係咧我係喜慶事之中最早嗰個會到現場嗰批人嚟嘅。咁你哋估下啦，我估到啦，都好呼之欲出噶啦。咁咧。所以咧，我成日咧都4-5點啊，5點半啊，我就會去到個酒店嗰度噶啦。咁通常咧，我哋就衝鋒陷陣，做完一大輪之後咧，咁啊一對新人啊好高興啦。咁啊，我就係有休息嘅時間噶咯。咁點解我話呢個酒店好猛烈咧？就係因為咧，我係跌入咗一個結界嗰度嘅嗰一次。結界係事緣係咁嘅，我跟住個新人啦，咁佢哋就男家女家啦，咁啊，我喺女家嗰度就過去男家啦，咁啊，男家個酒店房啊唔算大嘅，因為佢哋其實唔係唔大啊，係好多人，因為咁於是咧，我就去咗嗰間酒店嗰個 lobby 嗰度啦，咁好得意嘅喎，個 lobby 你會覺得以為喺樓下噶嘛，原來唔係，佢嗰一層咧係有一個 lobby 嘅，喺嗰個係真係喺嗰個酒店嘅嗰個大堂嘅位置咧，係有一個位咧，凹咗落去咧，係有 sofa 嘅喎，個 sofa 就係 U 型嘅喎。咁跟住然之後咧，我咧就同啲兄弟姊妹講話，我唔入去啦，我喺呢度等你啦，咁講。咁大家都知道啦，我凌晨起身翻工啊，梗係好眼瞓噶嘛。咁於是咧，我就喺嗰度瞓着咗咯。即係你喺個酒店係啦，下邊有個 U 型嗰啲 sofa，唔係酒店下面，係酒店嗰層樓。直頭喺嗰個男家嗰個房出邊，佢係嗰個酒店嗰個 lift 口，佢係一個有個 U 型嘅有個 U 型嘅sofa 嘅。因為你好得意啊，你通常嗰啲 lobby 咧唔係好大噶嘛，唔知點解佢嗰個 lobby 好大噶喎。咁啊你喺酒店房出邊嗰個 lobby 喎，酒店房出邊等 lift 個位。但如果我冇記錯咧，應該係10樓。哇！你連幾多樓都記得，你等陣先，我哋可唔可以 bid 咗？我會 bid 咗呢句。係啊，10X 樓啊。係啊，唔使我自己 bid 得。好啊，你 bid。跟住然之後咧，我瞓着咗。期間咧有2個人嚟搵過我嘅，一個係我記得係一個女人職員，另外一個係一個酒店嘅經理。我記得佢哋大概係咁嘅樣嘅。咁2個嚟拍醒我啦，就同我講啦，有咩幫到你啊，小姐咁講。咁我就話，我喺度等緊嗰間房嗰個
即係我有報個房號嗰對新㗎，人啊，我有報個房號㗎。嗯我講緊我等緊嗰間房咧，嗰啲新人啊，佢 OK，我就落去㗎啦，跟佢哋咁樣啦。咁咧所以咧2次咧嗰個人即係嗰個職員拍完我咧都冇理我啦。咁於是就咧我瞓到瞓醒咯，點解冇晒人嘅？即係一啲聲都冇啊，嘈都唔嘈啊！咁我覺得好奇怪喎，咁我咪打電話揾嗰對新人咯。跟住對新人話喎，你唔係去咗食飯咩？咁啊得意啦！原來咧我瞓咗個幾鐘，我瞓咗個幾2個鐘喎。但係咧喺我腦裏面咧，我係瞌一瞌嘅咋，我唔知佢瞓咗咁耐。即係你係喺外邊，即係嗰個叫做佢哋個房門口出邊嗰個位。係啊，佢哋係必經之地嚟嘅。必經之地。你亦都你應該身邊亦都有助手啦，係嘛？你嗰次我嗰時冇我助手，只有一個，淨係我。咁 full top 嗰啲喺度噶嘛？係嘛？full top 嗰啲係啊，即係成棚人咧。佢哋知道你喺度瞓緊覺嘅。佢知啊，佢知我喺嗰度噶，就係成棚人都見唔到我咯。係完全喺個 sofa 度見你。冇啊，冇人見到我。佢哋話冇人見到我。冇人見到。係啊，即係佢哋走咗啦，原來已經。吓！即係佢哋浩浩蕩蕩10幾20人，連埋 full top，連埋嗰啲乜親朋戚友、新鄰兄弟姊妹，我記得都每邊6個噶。每邊6個12個啦，兩對。係啊，接晒新娘噶啦，但係成20人啊，冇人見到我。但係嗰陣時係接晒噶啦嘛，已經係嘛？接晒走晒，佢哋落埋樓下飲茶。但係最恐怖係咩咧？原來佢哋打個電話俾我。但係你個來電有冇嘅？冇，從來冇來電顯示。即係咧，佢打俾我啦，佢話冇人聽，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話吓，咁佢哋咧就開翻俾我睇啦。跟住我心諗，我真係想講粗口呢一下。跟住然之後咧，你講，我忍一忍住先，係啊，又想講，忍一忍先。就係咧，我打開我部電話俾佢哋睇啦，係冇噶。但係你有冇話有工作電話同埋有自己電話嘅？都係同一個電話啫，嗰時我冇分開嘅。但係佢個電話係有顯示佢打咗俾你。係啊，佢打10幾次俾我。打咗10幾次？係啊，打10幾次電話俾我。咁佢有冇再喺你面前再打一次啊？有啊，係即刻響。係即刻響噶。哇！但係我喺個電話嗰度咧係冇響噶，冇啊，直頭冇。我個電話你唔係 miss call 啊，係冇啊，0啊。即係佢係嗰個，我唔知佢打咗去邊啊。即係佢嘅情況係佢嗰陣時打俾你同一個電話號碼，係啊，打咗10幾個，你係完全冇來電顯示，冇來電記錄，但係佢有。佢話響到落留言信箱。係啦，之後佢喺即係再揾翻你，見到你嘅時候就直接唔係佢兜口兜面揾我㗎，再係我揾打電話，佢哋。即係總之佢再打電話俾你嘅時候，你個電話係即刻響嘅。係啊，哇！跟住咧仲未夠爆啊！咁、我都話我坐咗喺嗰個 lobby 嗰度啦，我瞓咗喺個 lobby 嗰個sofa 嗰度啦。我唔係瞓低喎，我係坐喺度嘅喎。即係總之你必經一定會見到你噶嘛。必經一定見到我，因為你要喺個 lift 口度，你會落去噶嘛。你都要等 lift 噶嘛。係咯，即係佢哋冇理由冇人見到我啊。咁我又好奇想問下啦，喺你去嘅時候，因為你係一個有少少感應第三即係新類型人嚟，我係覺得嗰度怪怪地嘅，但係有啲怪咧，因為咧我去親啲酒店咧，好多時都有呢啲怪怪地嘅，所以我都感覺係嘛？所以我都罷就噶啦。但係咁，你有冇突然諗，即係又會 feel 到另外一啲嘢咧？我淨係 feel 到我好似過咗好，即係過咗嗰個地方好靜咯，我就覺得嗰個地方係好靜。我淨係覺得嗰個地方異常地靜咯，同埋我異常地眼瞓咯。就冇特別嘅。冇，因為咧我好少會瞓着嘅，其實。哦。即係我等咧都冇理由瞓着嘅，但我真係瞓着。係啦，我同你有做過嘢，我知道你嗰下你最多烏一烏，但係唔係你同我好少有烏，因為我係咁喺度講。好撚 hyper 噶，我其實都可以，即係咧好 alert 嘅。其實即係呢個搭車嗰時咧先會瞓嘅咋，仲要係做完嘢搭車先瞓嘅。通常我好少去嗰時會瞓嘅，即係咧嗰日嗰啲工作未完成咧，飯都食唔落嗰扎人嚟嘅。我係係啊，你係啱啱開始去啫嘛。雖然你係好早，咁你可能3、4點已經出門口已經走咗去做啦，即係開工啦咁講啦，唔係去做啦。咁但係你係去到嗰度就即刻就瞌睡症發作啦，係嘛？係啊，所以咧成單嘢咧咁樣之後咧，我媽買咗粒玉俾我陀住咯。哦，所以呢，見我都有條玉噶，有條玉手鏈。我唔敢望你嘅身體嗰啲任何一部分。係咩？太美麗，我都知道，嚇親大家嘅。唔係，
我發覺嗱，我再講多一樣嘢俾你聽啊。係旺角百老 X 影院。哦，咪住我哋翻翻去嗰個之前嗰度先。好啊。但係喺嗰個結界裏邊，即係你係覺得自己瞓即係恰恰之後咧有我以為我恰一恰㗎咋。兩個人過咗嚟，係。一個但係我望到嗰兩個人都係迷夢嘅，講堅。迷夢嘅。我其實咧到依刻你問我咧，我究竟嗰刻係發緊夢啊定係真咧？其實我都冇辦法去釐定到嘅。究竟係咪佢哋攞撚咗個麻包袋笠咗你去後邊嗰啲，即係攞架嗰啲咩洗衣車咧？真爆笑成單嘢，總之就係咁咯。但係咧好恐怖地係咩咧？問佢哋啦，問晒所有人啦，跟住咧有人同我講啦，佢話我即係嗰啲兄弟姊妹啊，佢同我講啦，佢話我知道你喺嗰度啊，但係我哋望到你，我哋冇望到你喺度咯，即係所以以為我走咗。即係總之佢哋係知道你喺嗰度，但係再喺睇嘅時候就見唔到你喺度，明明成尊佛仆街啊，點解成埲牆咁大個嘅係睇唔到嘅？原來仆街講得㗎，屌係咪即刻窒窒添？仆街係講得㗎，冇問題㗎，係啊，你唔好引我爆爆地，我同你講，我全部都爆晒出嚟啊！咁所以咧，成單嘢就係咧，講到呢一刻之後咧，全部人都收聲，係覺得好奇怪，但係亦都收聲唔再講啦，大家都冇啊！但係因為你起身嘅時候喺梳化㗎嘛，係嘛？我起身喺梳化，跟住我心諗點解唔見咗嘅？跟住咪打俾佢哋咯。當我打俾佢哋嘅時候咧，就通啦個電話。哦，跟住咧，咁所以我先知佢哋喺邊，我先落去揾佢哋啫嘛。嗰一下就係個零鐘，即係我係啊，好得意啊，成單嘢。你係頓時跌咗入呢個結界，但係呢次係第一次發生嘅係嘛？唔係，我頭先咪啱啱講旺角百老 X 嘅。哦，呢個係之前定係？之前㗎啦，再之前嘅，即係首先發生咗X 百老仔百老院。即係我第一次感覺入結界咧，就係旺角百老 X 嗰個咁嘅爛塔，即係我覺得以前去睇啦，即係嚟你講百老，你去睇戲百老仔酒店啦，唔係百老仔戲院啦，百老仔戲院係啊。以前仲係最輝煌，你買飛係會買唔到嘅情況之下，就係嗰啲時間去睇啦。佢咯，除非你去金星，定係唔係新寶啊？嗱，你記唔記得係去廁所要行樓梯嘅？佢咯咪，你睇完套戲好開心噶嘛？你記唔記得？係啊，係啊。行嗰條樓梯，你最開心嘅時候係乜嘢啊？你嗰條樓梯你由9樓行翻落去地下，係啊，仆街轉捻到你暈咁滯，我真係嬲嗰下。佢啲位唔係麻煩嘅。我就係困咗喺嗰條樓梯咯。8號出口噶嘛？冇出口啊！你知唔知咩係8號出口？我知，我有睇過嗰套嘢。係啊，但係我直頭係冇出口啊！你知唔知啊？嗱，成件事係咁嘅。係自己嘅，即係自己一個嗰陣時係嘛？定係有人陪住你？冇，我自己一個溫住咗。自己一個。但係你講翻嗱，呢件事已經係大概發生喺咩嘅？10幾20年前噶啦。10幾20年前，朗豪坊未開噶嘛？係嘛？朗豪坊開咗，我記得。我就係記得我年輕嘅時候咯。我諗2000幾年，未過10年。零幾我記得好似朗豪係開，未到10年。因為嗰陣時係旺角係得幾間戲院嘅啫嘛。因為咧，我喺嗰個戲院都留下唔少 great 嘅故事嘅。即係咧，唔係淨係呢一單嘢嘅，仲有噶。咁我講咗呢單先啦。我話點解入結界咧，即係又會無啦啦諗到咧，就係我有一次同我以前個男朋友一齊去睇戲。咁咧嗰時咪好興嘅，喺門口等去廁所噶嘛。門口即係喺嗰條樓梯咪係咁上噶嘛。我記得咧，我喺2號院嘅。佢係咪都要上係啦8層9層佢搭 lift 上去噶嘛？即係呢個意思係咧，我記得咧，我係要喺即係我唔係咁去1、2、3咁，我每一層係一個院噶嘛。係。咁我記得總之我係2號院啦。點解我會記得咧？就係因為我喺2號院，跟住然之後咧，我要上去廁所噶嘛。嗰個廁所唔知係咪4樓定5樓噶嘛？咁我行上去廁所啦，我去完廁所落翻嚟啦，唔乸對路喎，我行極都冇門口喎，冇門口，完全條樓梯係冇門口，我上落都冇門口。咁我驚喎開始。即係我行咗幾個圈都未到個門口嘅，點解？跟住我諗下死啦，唔通我行錯咗？因為我都係路痴嚟嘅。跟住我又行翻上去咧，又搵唔到個廁所。即係照理我應該行翻上去會搵翻個廁所噶嘛。但我又搵唔到個廁所，我又行翻落去啦，跟住又係冇門口啊！扑街，我驚啦，即刻衝落去啦！一路行，
又冇喊嘅，唔係行得一路快啲啫。一路行一路行向下行。向下行，一路係咁向下行，行跑咯，開始驚啊！哦，我唔知轉撚咗幾多個圈之後咧，對唔住啊！唔係啊，唔係啊，可以㗎，可以㗎。跟住我轉咗唔知幾多個圈之後咧，我見到個門口咯，我即刻衝出去啦，係咪先？咁係咩環境嚟？出去咧，竟然我係喺院一咯。院一。咁我咪要行翻條 escalator 上翻去咯，行翻條電梯上翻去啦。係啊係啊。跟住我就心諗，屌啊，點解會冇咗道門嘅？即係我諗住係咪嗰個？因為咧佢哋嗰時會咧，如果咁上緊咧，開場咧會閂咗道門噶嘛。啊。閂咗樓梯嗰道門噶嘛。係。我唔知要拍大聲定乜鬼啊，但係以前係咁嘅。跟住我心諗咁快閂咗道門，跟住我又睇唔到嘅，即係我自己個心喺度諗啊。跟住好啦，我上翻電梯上到去見到個2號院啦。仆佢個街，全部啲男人企撚晒喺度等啲女朋友咯，道門又冇閂噶，即係喺嗰條樓梯口嗰度勁多人喺度等咯。但係我係完全睇唔到噶，揾唔到噶。但係你喺今次呢一度，即係例如你知道我喺呢度，我諗我行咗10層樓梯嘅，屌你！係老伯，即係老伯院呢度啦。係啊，你係喺地下已經 feel 到，即係你知道有料到噶啦。唔知嘅，你係冇感覺嘅。唔係，因為咧，其實嗰啲地方一定有嘅，所以佢時咧都會alert，即係唔係alert嘅，即係屏蔽咗咯。哦，即係你就冇理佢，即係自己屏蔽咗咯。即係你明知道嗰度係啲比較高危嘅地方，叫做戰地嚟噶啦，即係伊拉克嚟噶啦。咁你就喺度，去到我當旅遊咧，唔好搞鳩我啦，咁係啊，佢係會係咁噶。但係佢就忽然間無端端，好似上次咁樣整蠱咯，就結你一嘢啦，係嘛？係啊，完全冇先兆嘅，冇先兆，冇理過你搞乜，冇啊，即係求 Q 期就等你做，突然之間就入咗結界。等你玩下嗰啲咩10層旋轉樓梯咁樣，轉下到頭暈。但係有冇一下你係即係佢係純粹玩完你就算噶啦？冇噶啦，冇後着噶，仲想點啊？佢就俾翻個你啊？唔係，佢可以不停咁玩你噶嘛？我係玩咗個10層樓梯咯，上落行咗10層啦。即係你上10層，唔係上5層落5層咁嚟。你仲未計我本身應該行嗰啲樓梯咧？即係總之我驚起上嚟行嚟行去行咁，我至少10層噶啦。唔係我喺呢度。喂，咁好老實啦，咁樣講啦，即係如果我而家喺呢度係咁踱步，我唔可以話自己喺度跑咗個馬拉松噶嘛？你明唔明啊？我唔可以當我馬拉松啫，但係你問題係你行嚟行去，你係其實唔係攰嘅，係好驚嘅，你只知自己轉咗幾多圈噶嘛？係，同埋你係嗰下，其實你嗰下你最慘係冇門噶嘛，你睇唔到有門啊嘛，你嗰度淨係一條樓梯啫，你諗嚟諗去，你百老匯有冇可能爆咗命添出嚟添？我唔驚噶，嘟咗佢唔該。嗰度係完全，嗰度得幾多間戲院？即係你冇諗到會冇門噶嘛？你行嚟行去冇門喎，幾恐怖！最慘係你落到去，你以為自己錯過咗個門口，即係以為我自己驚得就錯過咗門口。但係嗰道門係我上翻去嘅時候係打開咗，同埋係好多男人企喺度噶。我唔係盲到咁啊，咁都睇唔到。照計，我記得我去過嘅時候咧，即係嗰個戲院咧。你係咁上樓梯好輕鬆啦，即係上電梯。我係落噶。佢係冇理過你，即係佢係純粹揾啲樓梯，因為咧佢嗰個好似係喺8樓9樓7、8、9樓咁樣噶。嗰3個影院啊。唔係，我冇上到咁高噶，有佢全部擺晒喺上面噶。我影院低啲噶。佢正仆街嚟噶，因為佢得上面嗰幾層有位噶咋，所以佢全部啲影院係喺上邊，仲有好似有少少格沙嘅。如果你去睇其中一場，我就係咁，我之前就去咗啦。平時冇飛先去嘅啫嘛，唔係2號院嚟嘅，我肯定。2號院咁你要喺中間少少嘅樓層，咪係咯，中間少少咯，所以我咪就係高，我行上去又唔係，行落去又唔係咯。佢通常係嗰個位咧，就係上半層到或者上1層就係廁所啦。同埋你有冇男女廁？係啊，同埋你有冇試過咧搭地鐵咧搭極都係太子站啊？我呢個都市傳說，我有聽過。我真係有試過啊！我未，我真係有試過，我唔係講笑。我咧同埋。講真啦，我有一次咧去，哎呀，時間有咁上緊。唔係，呢個太子站，你都係有個太子站嘅結界噶嘛？係嘛？太子站真係喺個太子站度嗰下咧短啲嘅，嗰個太子站嗰個古仔就係我上咗去喺太子站上車，然之後玩電話，下一個站亦都係太子站。下一個站，即係我喺太子站上車，坐低玩電話，再講 the next station is Prince Edward，就係咁咯。
咁我已經上咗車啦，就喺太子站。即係一個站啫。係啊，我上咗車啦，喺太子站。點解我又會聽到 The next station is Prince Edward 咧？太子。跟住嗱，我有懷疑過佢播錯音嘅，係。但係我再睇真係太子站喎。咁但係即係再開門嗰刻真係太子站。你再下一個咧？下一個咪旺角咯。哦，即係你下一個就正常翻。冇噶啦，正常翻噶啦。哦，佢係咪彈門咋？彈咩門啫？行咗噶嘛條路。咣咁啊，係嘛？係啊，黑屏嚟噶嘛，即係你播緊 The next station is Prince Edward 嗰下係黑噶嘛出邊。係啊。咁你冇理由咁樣噶，係咯，就係咁咯。咁我真係太子站上車噶嘛。你而家又變翻一個靈異嘅沙包。我係姚小姐。姚小姐，靈異嘅姚小姐。唔係啊，跟住然之後仲有噶。仲有喺旺角百老 X 嗰度未講啊。冇錯啊，呢個喂旺角百老 X 嘅嘢勁啊！你搞到我要又搵翻贊助商飲翻啖水清一清個喉嚨先。下一集我哋再翻嚟同大家繼續傾姚小姐喺旺角究竟咁旺嘅地方會遇到啲乜嘢？下一集轉頭翻嚟繼續同你清個靚談。飲完啖水啊，清個靚談翻到嚟。好，我哋今日繼續有我夏天、姚小姐同埋姚小姐。姚小姐係會自己彈出嚟嘅，哈哈，係啊，冇錯啊。上回分解、上回提到嘅時候咧，我哋講到喺旺角百 X 匯嗰度咧，嗰度係咪有個戲院嘅？上次個戲院咧就係講到我哋沙包跌咗一個，姚小姐跌咗一個結界啦。佢個結界咧，我發覺佢成日跌入去嘅，跌幾鑊嘅。但係佢而家要講嘅係咩啊？0202，0202係數字嚟嘅。0202事件。所以我要用翻呢一個近啲嘅聲音同你去講呢個嘢。好啦，你係講上次喺嗰間戲院嘅經歷係嘛？嗰間戲院跌咗落結界度啦，咁但係咧，其實喺嗰個戲院都留下不少腳毛嘅。其一次嘅腳毛就係0202事件啦。咁有一次咧睇戲啦，我咧俾人踢凳喎，哇！踢足全程，踢咗大半場，我擰去後面睇。等陣先，你係入場嘅時候，咁你係正常時間入場㗎嘛？唔係午夜場咯，唔知。我意思話你入場嘅時候，你係冇事嘅，好乖嘅，好乖嘅，冇跌落結界嘅。冇結界。我意思你入去嘅時候係準時入場，正常入場咯，冇話準唔準時，即係正常入場，又唔係話遲啲，又冇話乜嘢嘅。總之就係大伙兒一齊入去咁啊，得一齊睇咁啊。你知啦，以前個年代好蓬勃噶嘛，啲電影業。而家都係。咁好多人睇戲嘅，係啦，好多人睇戲嘅嗰時，嗰個場咧，我諗都至少7-8成滿嘅。睇到前面嘅 trailer 嘅。咁我坐到。有冇？唔係我坐有，跟住有睇啦。哦，good，即係冇遲到。唔係啊，冇黑人憎嘅，冇做過任何黑人憎嘅嘢嘅。即係唔會喺開咗場嘅時候先入。爆谷都冇食嘅。咁樣嘅咩？水即係得一支嘢飲咁樣嘅，就爆谷都冇食嘅。熱狗有冇食？冇，乜嘢都冇。咩都冇，好乖咁嚟。係好乖嘅，即係唔惹人黑人憎嘅，一定冇。OK。咁我睇戲啦，一開波啦，睇嗰時咧有人踢凳喎。係。咁啊睇啦，跟住睇下咧又狂踢啦，咁我咪令佢斜後面睇咯。咁但係我其實睇唔到我自己後面嘅。啊，即係純粹你俾佢踢完，你喐個頭，即係我望到我就警戒下人哋咁樣，即係斜後面咯，即係我後邊嘅隔籬咯。係。咁我就成日以為我後面個隔籬踢我凳。嗯。咁後尾呢嗰個人咧，我都忍唔住話。我都忍唔住係咁望啦，咁係咁望啦，跟住咧，但係我好明顯應該都唔係嗰兩個人去踢我，即係唔係我斜後邊嗰個踢我，即係應該係我正後面嗰個人踢我。係你好明顯係 feel 到張凳係拱，即係正後，即係張凳其實好容易 feel。踢撚到我就企起身咁滯啊！唔好意思，我用乜？
用翻呢啲笑聲先，詭異啲嘅要。唔係真係啊，踢撚到我就嚟企起身噶啦，跟住好啦。咁你冇企起身嘅？冇，跟住我同我以前個 ex 講啦，跟住我以前個 ex 就望去後面啦，跟住同我講：你後面同我後邊係冇人坐噶，冇人坐嘅，冇人坐噶。但係你係完全係 feel 到係正後方，係啊，踢鳩你，踢撚咗全日，踢撚咗半場。但係你個朋友，但係咧，我想講，我係以前個男朋友講完呢句之後咧，冇撚再踢過咯。哦，即係總之佢擰轉頭睇完之後，係就冇再踢過啦。冇咯，之後件事就完咗。之後就冇然後啦。哇！你又遇到呢啲咁樣嘅嘢嘅喎，但係你去到即係你都係你去到嘅時候係閂咗個掣嘅，你冇去 feel 到嗰度究竟有冇啲咩特別事件？有時咧，你如果成日去 feel 咧，我諗啊，真係精神失常噶啦。會咁嘅，即係咧，我以前唔會同人哋講呢樣嘢嘅，同埋你都係識咗我咁多年，我先講呢樣嘢咧。因為我試過真係講呢啲嘢出嚟，人哋以為我黐咗線噶，以為我神經病。即係我唔想俾人以為我係精神病，所以我好少講噶。咁咧好老實啊，我而家呢個老公啦，係即係點解我咁多謝佢，同埋你都覺得我同我老公好好咧？係因為我老公真係信我會有，即係真係信我，佢唔係覺得我黐線咯。我都信你噶，係啊，我直頭我真係信你噶，所以你咪我好朋友咯。哇！你知我聽到呢啲小，我係好開心噶嘛。係啊，係啊，真係好朋友咯。即係我中意嗰個朋友嗰個關係裏邊咧，我係嗰啲就算面對住另一半，我係想日日要聽到，即係我估之前第一個咁樣嘅大男生係唔可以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噶嘛。但係你要我日日去講，或者真係親嗰啲咧，我係做嘅，我係會嘅。但係如果我唔得㗎，你唔可以同我講㗎，我老公會嬲㗎。我唔會黐線噶。講笑。係我係區分到究竟邊啲係友情不敵，即係我唔中意嗰啲人唔中意表達噶。講笑啫。嗰啲冷淡 friend 咧，唔係，我覺得愛要說出口嘅，唔係講緊情以愛嗰個愛啊，係你人與人之間嘅關係係要說出口咯。係啊，即係你唔可以將嗰嚿嘢擺低，或者覺得講出嚟做咩？你都知我同你係 friend 嚟噶啦。係啊，冇心知。但係咧，我想同你講咧，我而家咧嗰個敏銳度咧低咗好多，所以 that's why 點解我會肯講俾你哋聽就係咁解啦。哦，你係自己，你覺得係退化咗，定係你自己冇開，所以滑咗牙咧？唔係，我覺得係我冇再去驚咯，冇再去鍛煉啊，定係？唔係鍛唔鍛煉嘅，其實咧成件事就係咧，你有冇試過見到有啲人咧好驚曱甴嘅？即係可能你喺條街度行啦，你睇唔撚到有曱甴嘅，但係驚曱甴嗰條友咧，次次都見到啊！我見到嘅，但係你話我驚唔驚？我又唔會話覺得佢好污糟。唔係，有啲人咧，咪成日你可能同啲女仔行過咧，嗰啲女仔咪成日無啦啦彈起跳起嘅。但係你後知後覺噶嘛，但係佢哋好快已經睇到噶嘛，即係嗰樣嘢咯，就係你硬唔硬叻呢樣嘢咯，你越硬叻，你越 feel 到咯。即係你問我咧，我知唔知有咧？我知咯，但係我係第一句就心諗，即係嗰刻我就係心諗，屌你老母啊！咁就算啦。你講起曱甴呢個少少題係話幾得意嘅，因為我本身之前啦嗰個朋友啦，佢好驚呢啲飛啊曱甴咁嘅嘢嘅。咁但係你好多時你行一啲即係你夜晚行啲地方咧，不能夠避免一定會有噶嘛。咁佢係見到，咁其實我平時都見到，但我冇點理佢噶嘛。咁佢每一次咧，總之隻嘢喺前面出現咧，佢就會喺我身邊好似一個月球咁樣轉圈噶啦。係啦，咁佢就會拱我去前，或者會走，即係總之會令到咁佢會走嘅。咁我開頭都覺得哇，使乜咁大反應啊？我係驚佢飛落嚟爬落我度，咁我就唔知點樣撥啫。唔係，但係驚嘅人係好驚嘅，其實係之後驚到失去理智噶。但係我喺度，佢就知道我會有少少解決到嘅。佢係而家我即係之後嘅時間啦。我係會同佢行緊個地方又好咩都好，我會忽然間即係例如大家行直噶嘛。點解你行歪啲啊？係啦，我會忽然間即係本身都拖住手嘅，拱佢咁樣。我會打橫行兩下咯。之後咧佢就會開頭佢唔知係咩事嘅。
即係原來你避住咗佢。係啦，我見到咁我就會行開少少，之後我就會同佢講有你唔使理噶啦，得啦，行少少咁啊。暖男啊，好亂，你亂就唔會咁樣啦。我自己係好憎啲污糟嘢噶，即係嗰啲邋遢嘅嘢啊。點知嗰一次試過屋企忽然間有一隻飛嘅，咁啱誤闖咗你禁區啫。佢入咗嚟之後，咁佢即刻好驚，即係咁之後我喺邊啊？即係佢喺個廁所嗰度，之後咁OK，我係二話不說，係我就行咗去個洗手間嗰度，我見到佢喺度，我做乜嘢？我徒手捉捻咗佢。哦，之後話得啦，你唔好望啊，唔使驚啦。之後我自己咁，總之我仲係好大力，即係總之一下要拍落去，我仲好似唔知撞到佢手添。Oh my god！但係我冇理嘅，總之我一下之後，我驚我捉佢唔實，飛咗唔知邊度。之後咁抌整之後，你唔好理啦，你乖啦，你去沖涼啦，你係啦，佢冇咗噶啦，冇咗咁樣。真係好驚。但係我係好驚嗰啲嘢嚇到佢啫嘛，我唔係話驚嗰啲我。但係如果佢係 grip，你就冇得咁樣一手捉住啦。我唔知喎，佢喺身邊。嗱喂，講開呢單嘢咧，係我想講一件事俾你聽咧，就係咧以前咧，我同你一齊做嘢嘅地方咧，係有一次試過一次好勁噶。喂，呢個我想聽，即係我撞得好勁。呢個我想聽。咁咧，其實你都知我唔係隸屬你公司噶啦，不過我係外判噶嘛。舊公司啊，嗱，你sorry，舊公司，我唔係隸屬你舊公司嘅，即係我冇合約嘅，但係我係外判噶嘛。但係基本上你舊公司都外判晒啲嘢俾我做噶啦嗰時。係啊，咁跟住然之後咧，外判晒啲嘢俾我做之後咧。咁所以咧，變咗有啲同事咧就比較懶惰嘅。唔係，你唔可以話叫做判晒俾你嘅。係咪大部分啦？大部分啦。因為你條友就叫做正正直直，就係嗰啲膽正命平嗰啲咧，爛做啊。係啊。同埋佢哋有一個嘢咧，就係夾開咧，佢哋就通常都唔好煩嘅。係啊，夾開唔好。因為好煩噶。以前我哋做嘢嘅時候咧，又勞碌奔波啦。你冇諗過我係實力取勝嘅咩？唔係啊，太快啦啲嘢。係啊，根本你仲要去解釋要做，有好多人咪咪摸摸噶嘛。但係可能我哋做嘢嘅時候得2個鐘頭、4個鐘頭，嗱話你仲要喺度雕琢，喺度整來整去。唔係啊，我咪快靚正咯。係啊，所以咪膽正命平咯。係啊，我咪快靚正咯。跟住然之後你唔好成日話我平啦。唔係話你平。係因為以前嗰度比較壓榨啫，我知道嗰個價錢嘅。好，跟住然之後咧，算啦。OK。咁總之咧總之就長期合作啦。係啦，總之長期合作啦。咁所以咧，我係有你公司個密碼嘅。我有公司門口嘅密碼嘅，我係自己入去嘅。你問我都唔記得咗係咩。咁咧我都唔記得啦，但係我真係有嘅。跟住咧，我係自己星期六嘅時候咧，冇人翻工咧，我係要自己入去。咁咧我自己入去嘅時候咧，我要等 model 啦，咁樣啦。咁跟住然之後咧，有一次咧，真係撞到正。咁咧入到去啦，冇開冷氣。星期六冇開燈。咁咧，於是咧我就去開冷氣大機啦，即係個總掣啊！我開咗個冷氣總掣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就行去嗰條長長嘅 L 型走廊啦。係啦，等我去解釋一下先，我去形容一下究竟嗰度嗰個氛圍係大概係點。佢本身咧嗰度入去一個地方寫字樓之後入去一啲我哋做嘢嘅地方啦，佢有一條好長嘅 L 型走廊，係完全冇窗嘅，嗰度係密閉式嘅地方嚟嘅。平時開咗燈咧，因為佢啲燈嚓可以開好遠，嗰度我諗佢大概會有30-40米，之後前邊嗰度有30米40米咁樣啦，好長啊嗰個地方。總之你唔開燈，我有試過有一次。我星期假日嚟嘅，我翻去做嘢，全個地方係冇燈，好正常啦。但係佢嗰個冇燈嘅情況，因為佢連外邊嗰啲寫字樓嗰啲門都掩埋啊。我係嗰個要形容係叫做伸手不見五指咯。但係有少少微弱嘅燈嘅，嗰次我有少少淆底嘅。其實我去摸黑去揾個燈掣嘅時候，我係有少少淆底嘅，因為佢個開燈嘅時間咧係佢開完之後咧要等。斬兩下之後先嗒咁樣開噶嘛。我係好乸驚咧，去到最尾咧開燈嘅時候，個 pantry 嗰度咧忽然間有個人影企喺度噶。我嗰陣時係有少少人，但係我固然冇理到佢啦。一行到去我就完咗啦。咁好，形容完呢個大概嘅情況，咁沙巴你就走去嗰條長樓，即係嗰條長走廊啦。
就要去揾個燈掣啦，係嘛？係，我去揾個燈掣，跟住然之後咧，咁我去開完之後咧，有一個位有冷氣掣，咁我開埋個冷氣掣，跟住咧，我去到 L 型嘅盡頭咧，咪即係 L 啦吓，打橫 L，跟住打洞望住前面啦，就係 pantry 噶嘛，直望，我諗嗰度都有100米嘅，有冇咧？冇啊，50米啦，好遠噶嗰度都好遠，係啊，50米啦，冇100米50米啦，即係好長嘅嗰條路。咁跟住然之後咧，對望住個 pantry 噶嘛，pantry 嘅隔籬咧就係 photog 房噶嘛。係啊。咁咧我行到差唔多一半啦，行到差唔多一半啦，都冇啊1/3，我行到1/3，我見到你哋其中一個同事喺photog 房嗰度行出嚟。係，跟住佢就行咗去 pantry， 佢冇望我嘅，係，佢行咗去 pantry， 跟住然之後咧，咁我繼續向前行啦。我繼續向前行嘅時候咧，我發覺 pantry 冇聲。唔係啊，你搞到我而家係直頭好有畫面啊！你梗係有畫面啦，你嗰度做嘢做咁耐，因為我會知道，如果你要去開燈嘅話咧，即係證明佢冇開，其實嗰度真係伸手不見五指㗎。你點會冇開嘅啫？你明唔明我原理啊？即係我開咗一盞燈，跟住咧我開晒之後咧，咁條路係有燈嘅，因為我開咗啲燈啦嘛。但係咧係未開冷氣噶嘛，即係你真係所有冷氣都未開，你有冇理由一個人咧翻工咧乜嘢冷氣都唔開，乜嘢燈都唔開嘅咧？係冇可能噶，唔係你入去嗰個位，你係唔可以唔開，除非你戇鳩到咧走去攞個電筒照住入去。係啊，你冇可能唔開燈噶，所以嗱，我認知嗰個人比較懶嘅，但係唔會懶到去咁嘅地步，因為你行唔到噶嘛。係啊，黑到行唔到噶，所以一定如果係有人嘅話，嗰條樓。即係嗰條冷巷啦，嗰條走廊啦，一定應該係開咗燈嘅，冇可能係我去開燈嘅。咁算啦，都係我去開啦。跟住但係咧，我仲有個電掣咧喺個唔係，仲有個冷氣掣喺個 pantry 嗰個位要開噶嘛。係。咁我都心驚膽戰咁行過去個盡頭開啦。你知唔知道 photog 門係閂住咗噶？冇燈嘅。唔係啊，道 photog 門係直頭閂實咗啊。咁佢出嚟，佢都冇做閂門嗰個動作，道 photog 門點會閂嘅咧？因為但係你有冇睇住佢行出嚟啊？你有冇開翻個鎖？因為 photog 通常我哋係啊 photog 行出嚟，你明唔明啊？佢行出嚟嗰下，佢冇做閂門嘅動作，佢就行咗入去 pantry 啊。咁你咪 suppose 你嗰個門應該開住啊？係，但係道門係閂實嘅，閂實嘅。佢點撚樣行出嚟啫？裏邊有冇光噶？我唔知啊，已經驚撚到唔敢睇啦，話係啊。跟住即刻好撚驚咧，開但係又要故作鎮定。因為如果你俾人知道，即係俾阿 Grit 知道我係驚咧，就扑捻咗街噶。咁就要搞你啦。咁啊，故作鎮定啦，同埋都係同自己講啦，唔好去深究啦，唔好去諗啦。咁咧就去開咗嗰啲冷氣之後咧，我就走翻入去 studio 嗰度自己開燈，自己準備啦。跟住好啦，咁啊驚魂未定之後咧，我諗過1個鐘度啦，咁啊大家就翻嚟咯，即係都唔係過1個鐘，半個鐘頭內啦吓，因為 model 會嚟噶嘛，咁我又要出去開門俾個 model 啦，咁啊入嚟化妝啦，咁啊如是者大家就出現啦，咁好啦，1個鐘頭後啦，我見到咧，我頭先見到嗰個同事咯，即係你個同事，即係嗰個我個同事啦，真係黐撚線，成套衫係唔一樣嘅，完全唔同嘅，完全唔同嘅套衫，跟住最恐怖係咩咧？連條邊都唔同啊！嗰條頭髮紮嗰條邊啊，個長度都唔一樣噶。係，因為我見到嗰個人行去，即係你嗰個所謂嘅同事啦吓，我哋而家叫佢做所謂同事啦，因為佢應該係 Grit 嚟啦。即係佢行過去個 studio 嗰時咧，我覺得佢好怪啊！我知道係嗰個人，即係佢成個 character，成個形象，成個樣都係嗰個人，但係我說不出有咩咁怪，講唔出口嘅。跟住，但係我見到個真身之後咧，我就覺得知道啦。係模仿嘅啫，但係嗰啲頭髮長度啊、啲衫啊，其實都係唔一樣嘅咯。哦，但係最恐怖就係男人老狗點解會無啦啦換衫啊？即係如果我當刻我見到嗰個人係真係佢嚟嘅話，你男人老狗點會無啦啦頭髮長咗，跟住即刻變短，跟住然之後又無啦啦又走去即刻換晒你成身嘅衫，1個鐘頭啫。嗱，因為我要講，跟住最恐怖係咩？我要講俾你聽先。吓。如果你話嗰一個造型，嗰個髮型可以紮到邊，即係嗰個頭髮嘅長度，得一個人啫嘛，得佢一個嘅啫，咪係咯，冇其他人係咁噶啦，冇，全部冇啊！我哋個個都即係冇認錯噶，根本得一個人個 character 係咁。
跟住然之後我再問佢啦，我話你幾時翻嚟啊？佢話佢翻嚟無耐，啱啱翻，係係完。哇！你搞到我。不過以前嗰一個大廈咧，其實一路都講緊係有唔緊要啦，拆咗都有嘢㗎嚇，係咯，嗰個大廈都拆咗。拆咗啦，佢哋話以前樓下嘅時候仲猛噶嘛，即係仲勁噶嘛。係咩？我唔知啊。係啊，我咪我知試過有一，不過都拆咗啦。你驚乜拆咗啦鬼啊？咩樓下嗰陣時，你都未仲好似我都未喺度。唔係每日都有人燒衣嘅，係咩？樓下唔係樓下，唔知啊。有一層樓係每次都燒衣噶，咁好笑。即係我每次去親樓下有一層樓係燒衣嘅，跟住你哋都有燒噶，我記得好似。你坐喺15定唔知咩祭祀嗰啲嘛？但係因為咧嗰時影嘢咧，咪周圍去，即係周圍去噶嘛。咁咧會上落下咧，我記得有一間係裝修緊嘅，嗰時我哋仲偷入去人哋裝修緊嗰個地方度影嘢。哦，我有啊。係啊。爛晒噶嘛啲嘢，幾大膽嗰時真係。唔大膽，成層我記得嗰陣時我影有一對女子組合嘅。係咩？你影女子組合？我唔知影乜，唔記得咗啦。總之成鬼日去嗰度嘅，又多層又剩。我嗰陣時啱啱打拆晒，嗰度全部係吉嘅。係啊，打爛晒噶嘛，廢墟咁樣。係熱啫，但係 OK 嘅。係啊，跟住咪成日喺嗰度影咯。咁所以我咪成日見到，即係經過會有人喺度燒衣咯。你哋成日上去影嘅咩？我記得我影房，即係我唔記得咗。總之我成日經過。我影嗰對女子組合嘅時候，我係第一次上嗰度影咯。因為我走嘅時候咧，嗱，你最中意 book 我2點噶嘛，咁啊 book 我4個鐘，咁啊6點走咯，咪就係啱6點咯，啱6點就係有人燒嘢咯。哦，係啊，嗰度都經歷無限啊。同埋咧，我有一次咧係好驚嘅，去咗泰國。泰國你又遇到啲咩咧？泰國就係我個客包我過去泰國嗰度化嘢，花布包我過去啦，唔知包我過去工作。佢嗰次係開心嘢嚟㗎係嘛？喜慶嘅，即係一對新人嚟嘅。係一對新人嚟嘅，咁佢包我去泰國咧，我唔記得咗嗰度已經喺邊度。泰國咁跟住都係嗰度啊，布吉定唔知乜嘢，唔記得咗。總之我去咗一個 villa 嘅。咁我 villa 咧，我哋霸咗一間，我就同我個助手去咗一間房。咁點解我會去嗰間房？因為嗰間房咧唔使同人哋共用廁所嘅，即係我哋因為你 villa 都有主人房同埋普通房噶嘛。咁佢好犀利嘅，請埋嗰啲 musician 去嘅，嗰啲彈音樂吉他嗰啲人去嘅。哇！係啊，包得我去泰國都唔少嘢啦，根本。咁跟住，然之後咧，之前都覺得嗰間房怪怪地嘅，有盞燈咧成日開又熄，又開又熄嘅，即係喺嗰個房嗱，好得意嘅嗰間房咧，到房門咧係正中間嘅，就對住張床嘅，跟住然之後左手邊咧就係個廁所嘅，右手邊咧就唔係左手邊咧係個窗，右手邊係廁所套廁陽台嚟嘅，係啦，陽台嚟嘅。咁跟住然之後咧，前面咧就係即係張床嘅右邊咧就係有個電視機。左邊咧就係有個梳妝台咁嘅物體，個梳妝台嗰盞燈咧就長期都唔着嘅，咁啊是但啦，唔理啦。咁因為我去咧，我都係唔知瞓2晚嘅啫，好似係唔知2-3晚，我都唔記得咗，好似2晚3日2夜類近咁嘅嘢啦吓。咁跟住然之後咧，第一晚啦，咁佢哋 after party 啦，咁咧我就等佢啦，因為佢 after party 咧，佢冇話俾我聽啦，究竟我要幾點化妝第二日。single party， 即係佢 single party 之前咧，咁嗰一日咧，佢哋就玩到狂歡啦。我幫佢化咗個妝之後咧，佢就去玩咯。咁啊唔知玩到幾點喎？咁咧，哇，講咗我個職業添，是但啦，冇緊要。跟住咧，你哋都係咁講我職業。咁咧，我幫佢化咗個妝之後咧，佢就走去玩啊，咁去玩啊。跟住佢就話啦，我就問佢：你幾點聽日要化妝啊？因為第二日就係佢個 wedding 嚟噶啦嘛。係啦。佢都唔話俾我聽佢幾點嘅喎，但係你點樣玩到夜晚口腫面腫又剩咁樣點啊？冇啊，浮噶個妝，我不嬲都係以實力取勝嘅，所以咧佢哋從來唔會顧及我嘅工作嘅挑戰嘅難度，佢哋。但係都唔係話咁樣，你唔係啊，唔理噶佢哋，我全部啲客都係咁樣噶，佢哋成日都覺得，你實搞得掂噶啦，得。易容都唔撚掂啊，同你講，我真係易容咁滯。咁好啦，跟住當然啦，如果唔係我都唔會撈到咁多年啦，都有少少秘技喺裏邊嘅我。明白。咁好啦，咁我咧記得我嗰時係拎住個 Samsung 電話嘅 Note 啊 ，Samsung Note 啊，
哦，咁咧咪有支筆仔褪出嚟，同埋咧嗰時 Samsung 嗰啲燈咧好得意噶嘛，即係佢嗰個斬燈咧，佢可以 set 唔同嘅 message 啊，唔同嘅notice 係唔同色嘅燈噶嘛。係。咁咧，因為咧我好驚佢 send message 俾我，而我唔即係我錯過咗佢嗰個message，我就唔知道我幾點要起身幫佢化妝。係。咁於是我就拎住咗部電話，咁我就瞓啦。咁啊瞓下咧，我諗4點到啦凌晨，突然之間咧着咗嗰盞燈。有冇震啊？唔知啊，我都唔知啊。咁啊？咁咧，但係我好記得咧，嗰時仲有蘋果日報啊。咁咧仲有蘋果日報，我好記得我係最尾係睇緊蘋果日報，跟住我瞓着咗。咁我 suppose 應該我一開咧，個電話咧嗰時 Samsung 好得意嘅，你係睇緊乜嘢咧？你一開就係乜嘢。咁我一開咧，應該係蘋果日報。係。撲佢個街！我唔知點解係一個泰國女人，仲要係嗰啲着住民族衫嘅女人。一張相嚟嘅。係一張相嚟。一開嘅時候，但係網站嚟嘅。唔係啊，我已經唔知乜撚嘢嚟噶啦。點解會無端端有張咁嘅嘢嘅咧？就係你開咗一張好似車頭相咁嘅物體咯。哇！我屌你啊！好撚驚啊！真係。屌你搞到我而家真係有啲驚。半身驚。突然間。係泰國女人嚟嘅，仲要化撚晒妝嗰啲咯，一個泰妝，但係唔係你而家嗰啲泰妝，以前嗰啲泰妝。中間有一點嗰啲。係咯，10幾年前噶啦。跟住然之後咧，我睇到嗰張相咧，我嚇撚到咧。係。好驚。但係你同你助手一齊瞓嘅。係。咁之後你有冇嚇撚到佢跳起啊？跟住然之後咧，再發現咧個電視機都開埋。吓？係電視機開冇沙嗰啲沙？啊唔係啊，我記得係第2晚啊 ，sorry，第一晚有呢件事發生，跟住好撚驚，好撚驚，跟住然之後咧，驚撚到唔知掉電話都唔知掉咗去邊噶，嗰刻驚到。係。跟住好啦，我又唔記得咗點咯，跟住然之後咧，第二晚我記得走嗰晚，第2晚。個電視無啦啦開咗，因為咧第2晚咧我已經唔敢熄燈瞓啦，驚到。咁可能我助手都 feel 到有啲嘢啦吓，咁我唔敢熄燈瞓咧。第2晚咧係個電視機開咗，就咁播台定係點啊？吓？定係冇畫面嘅？有啊，有畫面噶。播緊本土嗰啲電視台係咪？定係就咁樣？唔知播咩台，已經好驚咯，驚到不得了。跟住咧嗰時係凌晨5點幾，我記得啦。跟住衝撚咗出去花園咯，拉住我個曬個太陽先係嘛？拉住我個助手即刻起身衝撚咗出去咯。嗰時啱啱天蒙光，跟住我就同佢講唔撚掂，有呢幅相同埋個電視，跟住佢就話其實我冇開過電視，因為佢講咧，佢就係講話佢冇開電視。係。我以為佢開咗電視瞓，原來佢冇開過，即係個電視自己着咗。即係佢都忽然間無端端個電視開。係啦，咁所以我哋2個都好淆底，就衝咗出去。跟住後尾咧，直到個天光翻咧，我哋先至行翻入去個 villa 嗰度。哇！係呢個真係好撚驚，嚇下到飆屎。依家都，但係咧最恐怖係咩咧？冇咗嗰張相噶喎，電話咧從來都冇嗰張相噶喎。哦，你翻即係你一路睇翻個電話一路都冇。日光日白咪睇下咯，即係冇一張咁嘅相咯，真係搵嚟搵去邊度都冇咯。即係你睇翻嗰啲瀏覽記錄啊，嗰啲有冇睇？冇乜撚都冇，完全係冇嗰個嘅。冇。但係你而家係記得即係嗰個張相。唔好講，好驚。我諗再睇，好驚。喂，大佬啊，你嚇我一嘢，我都嚇翻你一嘢，係嘛？好驚啊！真係唔驚，我哋可以飲啖水定下驚，同埋今日都聽咗沙包同我哋分享咗幾個難忘嘅經歷啦，有結界啦，仲有呢個，哇！佢真係遇過呢啲咁嘅嘢，同埋佢同我講咧，佢係有無限咁多噶。係啊，有排講啊。係啊，堪稱機械。喂，大家留言咧，睇下想聽咩啊？係啊。大家留言都睇下邊方面嘅方向都有啊，邊方面個方向都有啊，而家講到係全面噶啦，醫院又有啦，屋又有啦，去朋友屋企又有啦，跟住細個去嗰啲咩宿營又有啦，跟住去嗰啲叫咩啊？大嶼山住嗰啲咧，度假屋又有啦。哇，咁你長揸定中啦？跟住然之後夜媽媽搭亡命飛車 van 翻屋企嗰啲又有啦，超級紅 van 啦，係啊，超級紅 van 之後，即係搭紅 van 遇到遭遇又有啦，
冇錯，好，我哋唔係話賣個關子，但係大家有咩想聽下，有啲唔同嘅經歷，或者你哋自己有啲咩唔同嘅經歷，都可以喺我哋下邊留言分享啦，同埋我哋有分享盒啦，你哋有啲乜嘢想講，或者有咩想聽嘅，亦都可以喺嗰度留言同我哋講嘅。大家一齊切磋下。喂，講到切磋啦，係嘛？所以唔用呢把咁嘅聲啦，我哋用翻我夏天呢把咁有咁開心嘅聲線同大家道個別啦。subscribe、share、comment 嗰啲啦。咁啊好啦，今日時間到呢度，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拜拜，拜拜啦。